冇撚嘢可以做咯咁。跟住好彩佢有隻嘢喺度清潔。跟住之後先再入去唔係啊，就係所有貼嘅嘢喺晒入邊啊嘛，即係我哋拆色咯。啊都可以嘅，係一貼一張咯可以。咁跟住好彩有個清潔工喺度啦。咁跟住我哋同佢講我哋整呢啲㗎，我幫佢入去整嘅咁樣。跟住佢話：你呢嚟咗又 why not 咁嘅啫。即係呢啲嘢喺外國先會發生，香港係肯定。咁跟住我冇啦，跟住點知一路做都冇嘢啦，咁未做完㗎嘛？點知佢哋清完？咁跟住佢話：我而家講啊，我咁啊，其實佢同我講話，你走嘅時候咧，你lock 唔得啊。我冇鎖匙。要㗎。係啊。跟住佢話咁啊，跟住我話唔可以，我問下個客啦就，屌，居然我冇客嘅電話，我就得 email。跟住佢話唔好意思，我問老細啦。跟住最後輾轉，佢老細就叫佢擺低條票，叫我俾翻我。咁我就留咗喺入邊做。因為如果我喺，因為我都係嘅，成日都因為啲客有時出去翻工，因為我接細路先啊，轉頭翻嚟啊，或者即係講嘢。但係屋企嗰啲係即係你閂埋，跟住自己嗰啲係啊，即係佢都夠膽俾你自己入去㗎嘛？夠膽。我就話即係因為即係我唔知呢度啲人。咁即係話喺呢度先會咁。上次喺間間個江湖嗰個人問咗我一句，係啊，佢就話你咁膽喎？我可唔可以信得過你？咁唔通我話唔得啊 ？No never。係咯。唔係，即係我就係啊，我就話咧，佢留我喺度嘅嗰刻咧，其實我自己都熬緊㗎。喂，坦白講，你有乜嘢問題嘅時候，你都係入我數嘅啫喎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我梗係希望佢有 cam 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即係佢話我唔見咗6褲 Ray-Ban 啊，即係7褲啊。係真係攞咗就話啫喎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唔係，我真係企喺度喎，1蚊都冇攞到你喎，大佬。冇啊，佢就係如果佢入去冇食添啊。有機會食啲食咗喎。係即係又係另一個玩法。係啦。但係通常你商業工作啊嗰啲都會有，即係有個類似係出嚟嗰啲人。就係要咁樣咯。哇！即係我嗰下係即係多以前嗰下，我心諗如果唔係我又要出去戇鳩鳩等個零鐘佢先有人翻咁啊，先有做。拉尾係其實佢哋翻工我做。都唔係同我級別嘅。哦，好嘢！阿叻佢係佢抽嘅，即係唔係藍白抽嘅。唔係咁即係佢唔知阿叻嘅。可能你都知嗰啲顏色係控制到㗎嘛？自動分體，係咪控制嘅？自動分體唔知佢做咩。講嘅。係啊，你唔知。射佢啊！靚波！應該我哋都試下射佢咯。唔係啊，即係話我隻腳冇事啊！咩唔好睇啊？可能睇埋都受咗咧。我都係㗎喎。自己彈。係啊。因為我冇乜觀察，後面個枕斷教佢打咩咪走。而家以前都拒絕係嘛？拒絕。係啊，又冇拒絕嘅，佢揾晒上。係邊做到啊，大佬？即係你個有時有複雜。喂，你見到我咧，佢應該有啦。
係啊，斯實球王，球王翻好波。你喺最後一下assist咗。啲後生嘅。Oh, goalie is a tough job. Huh? Goalie is a tough job. Of course, man. When you're facing Andrew and Kaz and Philip. First time I touched the ball, but he's still in. I know. He's already very good. You gotta close the fist.有冇諗定應該食咩糖水啊？又得啊！我要可樂雞翼。Almost. Penalty. 咁你應該食咩糖水喎？就冇啊！就瓜好食啊！上個禮拜。今朝去打 Pickle， 其實 Pickle 我都唔會打嘅啫。係。第一次玩啊？玩第二次咯，叫做。我都玩過嘅。嚇！但係都唔容易玩，我都覺得。咪易學咯。係易學難精。係啊，難。跟住要打個波有幾難啫，但係你打得靚唔靚啊，準唔準啊？同埋啲規矩咯。係啊，啲規矩又熟。上個暑假同啲小朋友玩過啊嘛，都係。你屋企對面已經有得玩啦。係啊係啊。係啊，嗰度係咯。我都喺嗰度玩過一次咯。係咩？係啊，我就係第一次喺嗰度玩。而家好多歐多場。而家？係啊。我就知道嗰個咋。好多啲Richmond Hill 啊，跟住嗰個叫咩啊？Johnship Bayview 嗰度。我唔知喎。嗰度即係有個類似配水庫咁嘅地方，嗰度有。哦。
有好多地方都有。我嗰度都有。係啊。喺學校嗰度。係啊係啊。本身應該係網球場嚟㗎，我覺得。O K。係啊，跟住但係佢間咗。我知道嗰有足球場，我唔知嗰個有網球場。係有足球場。O K。因為我以前喺嗰度睇過波，但我唔知原來嗰度有網球場。識呢個班。你唔能夠踢贏顏色㗎。而家 Philip、Andrew、Pass， 黐線，抵玩啦！呢度都有打足球㗎嘛？我唔知我哋見過排球嘅喎。我之前見過。都係。呢啲網應該係。哦。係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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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即係嗱嗰邊係有。係啊，佢會。不過我諗排球多啲咯。排球嗰啲。哦，係。幾鬼高㗎？排球嗰啲。哦。哇！GG 啊真係。挑晒所有人嘅坑區。